洪天明咧拍攝《尋秦記》嗰陣咧，有冇印象佢塊面紅晒，生咗好多一粒粒啊？其實咧佢係患咗呢一個病啊，冇錯啦，就係玫瑰痤瘡啦。嗱，患上玫瑰痤瘡咧，每日起身咧好似抽盲盒咁樣嘅，唔知道今日塊面咧會好似關公咁啊，定係點樣嘅？日日提早起身咧，都係用啲凍毛巾咧敷塊面咧，希望佢降紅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連妝都化唔到，工都翻唔到啊！最慘翻工出街咧，日日都俾人問：咦，你塊面做咩咁紅啊？哇！嗰種塊面真係由底層滾出嚟，又焗又滾嗰種感覺咧，根本側邊嘅人係冇辦法可以明，仲會叫你放鬆啲啦。唉，呢種有冤無路訴苦嗰種辛苦咧，真係得自己先至知嘅啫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成日面紅，睇完呢條片，千祈唔好再問佢啦，不如靜靜雞將呢條片 share 俾佢，等佢知道其實有方法搞得掂，咁樣已經對佢有最大嘅幫忙啦。